個框框咧，佢又係自己油咗嗰個揾咗自己中意嘅咖啡色，或者咁講係佢認為嗰個咖啡色。有冇花紋㗎？個樹幹有冇花紋㗎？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咧游下啲水先。啲水咩色啊？好似呢個綠綠地色都靚喎，係咪啊？有啲綠綠地色，有啲藍藍地色嘅喎。係啦，唔使好多㗎。係啦，唔使加晒㗎。佢有啲深色，有啲淺色㗎。係啦，嗱，跟住呢度都可以啦。邊度係深色，邊度淺色啊？好啦，小朋友另外一邊呢都有水嘅喎。小朋友另外一邊呢，呢度都有水嘅喎，係咪啊？藍色。藍色一陣間先加啦，有少少綠色都靚㗎，係啦。係喎，腳仔都有色嘅喎，有水嘅喎，腳仔隔離都有水嘅喎，所以要游埋腳仔隔離呢，都係藍藍地、綠綠地色喎。呢個係叫做湖水綠色啊！好啦，呢度呢？呢度都有㗎，呢度都有㗎。唔好游到手指喎嚇。玩水呢就可以游埋手指，有藍色、綠色，有水嘅顏色。但係佢而家就唔係玩緊水啦，所以呢就冇嗰個顏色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唔好游落去個 waterfall 度啊！個 waterfall 呢淺色啲嘅，呢度都係水。嗱，係啦，唔好游落個 waterfall 度，呢度。由呢度少少好啦，唔好咁多啊。好啦，咁呢度呢？呢度有少少藍色啦，係咪啊？個 waterfall 少少好啦，嗱，卓彤見唔見到啊？好少好少啊，好少好少藍色啊。少少啦，我哋咁樣啦，係啦，少少藍色 waterfall 啲水咕嚕咕嚕咕嚕轉嚟轉去嘅喎，waterfall 啲水咕嚕咕嚕咕嚕咁樣轉嘅喎，係啦，嗱咁樣少少就得啦，唔使大力啊，細細力，係啦，細力，好啦，呢啲都係水喎，係咪啊？少少細力，係啦，細力，呢度唔係啦，呢度唔係水啦，呢度係水啦，細力就得啦。搞掂啦，靚晒，好啦，呢度仲有啲草喎，係啦，游埋啲草色，係啦，係喎，啲草係一條一條嘅噃。